緊呢條係超大條嘅鯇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豆腐泡蒸鯇魚腩。咁我呢度一嚿鯇魚，我買咗43蚊港紙。豆腐泡啦，因為一個人食，我買咗5蚊啫。另外有啲薑同埋葱嘅。呢個豆腐泡咧要俾啲熱水洗一洗，咁我就用普通嘅熱水喉嘅啫，不過都好熱嘅。豆腐泡洗乾淨之後揸乾水，呢個魚肚黑色呢啲膜咧要刮乾淨。呢嚿魚咧大骨係會厚啲嘅，咁如果你係驚佢唔熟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啲骨位嘅地方界一界佢。咁呢個魚咧蒸完之後個魚汁咧，我哋係唔會倒嘅，所以咧就俾少少胡椒粉，等佢唔使咁腥。點解個魚汁唔倒呢？因為蒸完之後呢，佢都會俾啲豆腐泡吸晒噶啦。俾少少鹽，一陣我哋會俾豉油嘅，俾幾粒就得噶啦。咁我哋擺嚿魚上去嘅時候呢，灑少少薑喺呢個豆腐泡上面。中意食辣咧，亦都可以落啲辣椒嘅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10分鐘。真係驚佢熟唔透咧，你可以等佢2分鐘先開蓋。呢個魚咧，我就蒸咗佢10分鐘。你可以試一試佢熟唔熟嘅。呢個輕易穿透就可以熟，已經係熟晒㗎啦。嗱，呢個汁咧係俾啲豆腐泡吸收晒，所以我哋唔需要倒嗰個汁。加翻少少葱響面，灒翻少少滾油。呢個蒸魚豉油，呢個餸咧，我最中意食咧係豆腐泡。